大家好啊，我係中原地產 Linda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海柏匯207尺魔法空間。海柏匯22樓呢度呢個單位放賣開放式。首先我哋睇到右手邊呢度係個浴室，浴室好闊落，裝修好新淨啊！呢度入戶大門入嚟，門後邊係做咗有蒸焗爐啊、冰箱啊、儲物櫃啊咁。箱啊，呢度係儲物櫃，呢啲係儲物櫃。咁樣咧，下邊呢度係洗衣機，呢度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兩邊都做晒櫃嘅，儲物櫃係好足夠嘅。然後我哋入到嚟呢度就係客廳，業主呢上邊做咗一個閣樓嘅。我哋過嚟睇睇，呢度咧就擺咗梳化啦，裝修得好別緻嘅。係啦，哇，好舒服啊！呢個電視機上邊做咗個儲物嘅裝飾嘅架仔，然後咧有嗰個露台嘅，都有好多綠植。咁佢室內嘅客廳咧，呢邊係向東北，出邊嘅景觀非常開揚，望到獅子山啊，望到對面嘅景觀啊。咁咧就業主就做咗有閣樓啦，呢度爬上去上邊咧係睡眠區。個睡眠區呢度都好闊落嘅。咁佢個樓梯咧全部都係儲物嘅，超多儲物空間啦。呢度有個架仔都係儲物空間啦。呢啲櫃都可以儲物嘅，衣櫃嚟嘅。